凡係有波箱底殼嘅，一定要拆低個底殼落，因為入邊咧有成升咁嘅舊油係放唔乾淨嘅喎。第二咧，凡係有波箱油格嘅咧，一定要將佢換咗啊，因為油格係攞嚟過濾雜質噶嘛。如果唔換咗，一旦堵塞咗，就會失去過濾嘅效果噶啦。第三咧，一定要將底殼入邊啲油泥鐵粉去洗乾淨佢喎。第四就唔理你點樣換油嘅話咧，嗰個油位一定要檢查好啊，因為每款波箱嘅油位檢查嘅方法都唔一樣噶。如果油位唔準嘅話咧，就會導致波箱頓挫無力打滑嘅情況喎。如果你唔知道你台車有冇底殼，有冇油格，評論區留低你嘅車型，我嚟話你知啊。